大家早晨啊，歡迎嚟到我哋 EAP 嘅創業學堂。今日咧，我係大家嘅分享嘉賓 Zoe。咁咧，好開心今日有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呢個年輕人嘅 topic，如何處理異議啦。咁咧，有啲朋友咧，我知道佢哋問我啊，點解今次係 YouTube 嘅？點解唔係 Zoom 嘅直播嘅？因為咧，當大家睇緊呢個9點半嘅 EAP 創業學堂嘅時候咧，我已經喺 office 返緊工啦。咁所以就提前錄咗呢個影片俾大家，希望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啲我嘅心得。咁咧喺開始之前咧，都想讓大家認識我多少少，係啦。咁咧我係科大會計，啱啱今年畢業啦。咁我而家返緊一份 audit 嘅工作。咁我自己係個基督徒嚟嘅。咁喺 Amway 嘅世界咧，我係一個金章。咁咧我喺大學嘅時期加入 Amway，我係一個安二代啦，同媽媽一齊發展呢個生意，有3年幾嘅時間。係啦，咁咧，如果你想再了解多少少我咧，可以望一望右上角呢個 Instagram 嘅 QR code，係啦，可以 scan 入去 follow 我，了解我多少少。咁咧，除咗我嘅一啲背景之外咧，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下當初點解我會發展 Amway 呢一個事業喎。我好記得咧，當初我對 Amway 嘅第一個印象咧，就係細個咧，我有見過呢啲嘅產品。呢啲嘅產品咧，而家已經唔再喺我哋嘅課場入面可以見到，因為無論係 eSpring 啦、口噴啦，定係牙膏咧，全部都換晒新裝啦。咁咧，我細個就係見到呢啲嘅產品，對我嚟講咧，我會認為 Amway 咧係一個銷售嘅生意，係真係啲姨媽姑姐先會做嘅嘢，我係完全冇興趣㗎。咁但係當媽媽將呢個生意呢個事業計劃咧帶到去我身邊嘅時候咧，咁咧我聽到一個好特別嘅嘢，就係咧有一次佢邀請我聽一個 Zoom 嘅分享，就係阿煲分享嘅安利第二觀啦，我哋嘅雙鑽石阿煲。咁咧我聽到一個位咧，就係原來 Amway 係會請我哋去旅行，而且咧去旅行咧 downgrade 張機票咧係可以攞翻29萬。咁喺呢個時候咧，呢一個咁龐大29萬呢一個數字咧，就有啲吸引咗我。因為由以前咧，我對 Amway 嘅認知係一個好細間嘅生意，去到原來去旅行之餘咧，仲可以免費得嚟咧，我哋 downgrade 張機票係可以攞翻接近30萬嘅港紙咧，我係覺得成件事情好誇張，亦都好難以置信。就係因為咁樣咧，吸引咗我去繼續認識 Amway。咁嚟到 Amway 咧，我就去上咗唔同嘅堂啦，上我哋嘅 PTC 啦、營養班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機會同唔同嘅領袖去交流同埋學習。咁喺度咧，我簡直覺得係一個年輕人嘅專屬舞台，因為喺呢度嘅我咧，我係可以收穫到一班真誠嘅朋友啦，亦都可以令到自己越嚟越靚啦，越嚟越識得去分享啦，越嚟越可以喺舞台上面閃閃發光啦，有好多分享嘅機會，好多展現自己嘅機會。我覺得咧，呢個地方真係非常之好啊！相比起我哋喺大學，我哋讀書咧，我哋只可以喺 present 嘅時候咧，先可以表現下自己。但係 Amway 呢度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機會啦，唔同嘅舞台，而且咧，我哋亦都係可以獲得好多嘅好多人嘅鼓勵啦，好多人去同我哋一齊同行啦。咁呢件事情咧係非常之開心嘅事嚟嘅。我亦都好慶幸自己喺讀緊書嘅時候咧，就可以認識 Amway 呢一個平台。好啦，今日我哋翻去我哋嘅主題啦。大家覺得意義係啲咩啊？其實我相信咧，每一個積極發展呢個生意嘅朋友啦，你有同人哋分享過321 Apple Plan，或者淨係講下產品咋，都一定會遇到異議嘅喎。咁你哋覺得異議係咪好東西咧？當你同對象分享 Amway 事業或者係 Amway 產品嘅時候，對方問問題，提出質疑，你會係點樣咧？你會好似呢幅圖咁樣，你係眼睛閃閃發光，你係好期待，哇！佢終於問我問題啦，定還是好似當初嘅我咁樣，好驚，完全唔知點樣回應，最好咧佢乜都唔好問，直接加入。你會係邊一種嘅反應咧？其實咧，好想分享，沒有意義嘅對話咧係最危險嘅。你諗下，當對方好沉默去聽你講，佢淨係岌頭，佢完全冇任何嘅反應俾到你嘅時候咧，其實未必係佢認同你，反而咧可能係代表佢完全唔關心、唔緊張，完全唔係聽緊你講嘅嘢，佢連問問題咧都懶得問。但係意義嘅存在係咩意思咧？係話俾我哋知，對方係有認真聽我哋講嘢，對方咧係對我哋分享嘅嘢有興趣，佢願意咧去坦誠啦，去分享，去同我哋交流。
咁但係當然啦，異議咧，我哋有時都要識聽，究竟呢一個異議對方 raise up 嘅呢一樣嘢，究竟係一個問題啊，定還是純粹係佢想展現自己嘅一啲情緒咧？咁我哋都要去聽下，去留意下，因為對於問題同埋情緒嘅處理方法咧，係會有少少唔同嘅。咁但係大家要記住，其實每一個異議，無論係乜嘢都好，其實咧可能喺背後咧都係話緊俾我哋知，對方咧係好想去了解多少少，對方好想相信我哋講嘅嘢，但係有啲嘅 concern，佢需要先處理咗先。咁咧喺呢度，我有3個嘅心理建設啦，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喺面對異議嘅時候咧，其實好多人一聽到異議就會好驚，或者咧甚至係會內心好多嘅情緒，好多嘅內耗喺度。咁但係其實咧，當我哋自己先 build up 咗，ground 咗一個心理建設之後咧，其實我哋面對我哋嘅異議咧，係可以應對自如，亦都會好有信心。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角色，我哋要從一個 sales 去變成一個啟發別人嘅人喎。咩意思咧？當我哋係一個 sales 嘅心態，我哋可能就會諗，我要去賣一樣嘢俾你，我要去將一樣我覺得好嘅嘢去話你知，我要你同我一齊去做。喺呢一個角度嚟講咧，我會認為咧，呢一個係一個我覺得你唔知道嘅一個態度，即係咧，我哋覺得啊，你一定唔知 Amway 係咁好噶，我要話你知，好似有少少咧係將呢一樣嘢強加於喺別人身上咁樣喎。咁但係當我哋係一個啟發者嘅心態咧，我哋係分享緊一啲嘅可能性，我哋咧係話俾人哋知，有啲嘢咧可能係連你自己你都唔知道喎，你本身咧你唔知道自己唔知道。咁喺呢一個角度咧，我哋唔再話俾人知啊，Amway 嘅生意有幾好有幾好啊，你去做啦咁樣喎。我哋咧而係去改就去講啦。Amway 嘅事業咧，其實為我哋自己，我哋講故事，為我嘅人生咧帶嚟好多嘅轉變啊！我好慶幸咧，我喺Amway 呢個平台入面咧有好多好多嘅成長。我覺得咧呢一個地方咧，對於年輕人嚟講咧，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舞台，非常之好嘅一間大學，可以俾我哋學到好多嘅嘢，亦都可以睇到人生更加多嘅可能性。喺呢一個嘅分享嘅角度咧，我哋用自己嘅故事去講嘅時候咧，其實咧我相信對方咧係會聽到我哋故事，然後咧將呢一個嘅諗法，我哋所分享嘅嘢帶翻去自己嘅人生入面，然後咧佢再去有一個主導權去決定發唔發展 Amway，繼唔繼續去了解。咁咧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心理建設啦，我哋去啟發別人，我哋去成就更多人嘅生命，我哋唔係夾硬去講一啲嘢去逼佢，而係咧我哋透過自己嘅故事去 inspire 佢，令到佢自己去諗更加多嘢嘅時候，佢作出一個屬於自己嘅決定。咁而第二個心理建設咧，就係從一個反擊攻擊嘅模式咧，變成一個偵探嘅模式。咩意思咧？喺我哋面對異議嘅時候咧，好多人咧第一個反應就係：喂，唔係咁噶，你講嘅 Amway 完全唔係正確嘅 Amway 啊！我要話翻俾你知，正確嘅應該係點樣？咁咧呢一種嘅態度咧，其實冇錯噶喎，因為我哋都係將一啲啱嘅嘢話翻俾我哋嘅對象知道。但係人好得意噶，當我哋聽到好多嘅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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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時候咧，係會更加唔想聽入耳。咁你想象下，如果你嘅對象喺聽你嘅分享嘅時候，你不斷話俾佢知唔啱啊，你咁樣講係錯噶，唔應該係咁樣。其實對方咧應該都唔會想繼續聽我哋去分享落去。所以咧，我哋要轉變一下我哋嘅態度，我哋就要去多啲諗啦。咁得意嘅呢個人點解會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嘅？就好似咧徐醫生教我哋去分享3、2、1咁樣。當我哋去問對方知道對方對 Amway 有一啲負面嘅諗法嘅時候咧，我哋唔係一下子就話俾佢知，喂，唔係喎，Amway 唔係咁，而係咧我哋真係多啲去了解對方。咦，點解你會有咁嘅諗法嘅咁樣？我哋可以有幾個方向啦，我哋可以問下對方，你會唔會係經歷過啲咩啊？點解你會咁樣諗嘅？又或者我哋去了解下對方背後真正擔心嘅係啲咩啦？甚至我哋再去諗多一步，就係究竟我哋作為一個積極發展者，我哋好想去同佢分享 Amway 嘅時候，我需要提供啲乜嘢先會令到對方可以更加 open mind，更加放心去聽呢一個嘅事業，聽呢個嘅生意咧？咁咧，我覺得喺呢一個嘅角度嚟講咧，我哋係需要多啲去聆聽別人啊，因為咧我哋好難估㗎，我哋冇辦法估到對方諗啲咩，我哋咧必須要真係去問問題啊，點解你會咁樣諗嘅？點解你會有咁樣嘅諗法嘅？然後我哋去聽，我哋多啲透過問題去了解對方嘅想法，
然後咧喺了解完之後咧，我哋先再去諗下究竟我哋需要點樣去回應對方嘅一啲意義。咁而第三個嘅心理建設咧，就係其實我哋需要建立一個情緒嘅隔離層。我哋咧唔好因為對方嘅拒絕咧而有太大嘅情緒，因為咧有時我哋將對方嘅拒絕、對方嘅意義咧強加喺自己身上，覺得係對自己嘅否定咧，其實係一個唔健康嘅想法嚟㗎。因為咧，我相信好多嘅意義都係針對件事情，而唔係針對你。當你咧都係一個 nice people，你去同人分享一個你覺得好嘅事業嘅時候咧，其實對方係唔會針對你覺得你點點點點噶嘛。其實好多時都係針對翻覺得 Amway 係點點點，對 Amway 有啲誤解。咁所以呢個意義咧係 nothing personal，你唔需要放喺自己身上，反而咧你去諗下就係啊，其實我而家分得清啦，對方唔係拒絕我，而係拒絕緊 Amway，而佢拒絕 Amway 嘅原因係啲咩咧？往往都係因為佢對 Amway 呢一個企業啦，呢一個事業咧唔夠了解。咁我哋可以點樣去幫助佢，去令到佢對於 Amway 更加了解咧？我哋點樣做一個更加好嘅橋樑咧？呢個就係我哋應該 focus 嘅地方。咁所以鼓勵大家咧喺同人分享嘅時候，無論面對拒絕又好，面對對方好多嘅問題、好多嘅意義都好，我哋咧唔好令到自己內耗，我哋建立一個情緒嘅隔離層，我哋將嗰個嘅事情啦，我哋放翻係針對翻嗰個事實嗰度，我哋點樣去處理，點樣同對方咧去令到佢更加了解呢一個生意。咁咧呢三個咧就係我覺得好重要，我哋需要喺面對意義，我哋同人分享生意，我哋去拆解之前咧，我哋必須要了解嘅一個心理嘅建設啦。咁咧，我相信講到呢度咧，大家都好心急，好想知道，喂，咁究竟我明啦，我知道我應該要點樣去面對呢啲意義啦。咁真正面對意義、實戰嘅時候，究竟我哋可以點樣去回應咧？咁咧，我覺得有五個嘅向度咧，係我哋年輕人發展 Amway 嘅時候咧，好常見到嘅意義。咁包括就係人際關係啦、經濟能力啦、對於直銷嘅一啲刻板印象啦、我哋嘅年紀啦同埋經驗不足啦。再加埋我哋時間精力，我哋點樣去分配我哋嘅時間咧？呢幾個方面咧，都係好多我往往去同年輕人，我同一啲同輩去分享呢個事業嘅時候咧，我會面對到嘅好多嘅意義。咁咧，今日我會從呢五個嘅方向咧，同大家分享下一啲我實戰嘅經歷，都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同年輕人去溝通，去分享呢個事業嘅時候咧，可以幫到你哋喎。咁喺呢五個嘅意義入面咧，我覺得我哋都可以分清楚咧，究竟對方咧係真係有一個問題，佢真係想釐清呢一個嘅答案係啲咩，定還是背後咧其實佢有其他 hidden 嘅嘢，可能係啲情緒或者一啲其他嘅 concern，佢想知道。咁我哋咧都可以喺佢問完呢條問題之後咧，我哋唔需要急於即刻俾答案佢嘅。有時咧，我哋都可以再去 further 問多少少嘢，去了解多少少佢背後嘅諗法，然後再俾一個合理嘅答案佢咯。咁不過當然啦，有啲嘢咧係好 factual，我哋直接答就得噶啦。例如啊，開始嘅時候我哋要投入幾多錢，我哋要斥資幾多啊？咁我哋其實喺我哋321 Apple Plan 都會講到就係380蚊啦，一年冷靜期90日嘅產品滿意保證，唔需要入貨擇貨等等啦。呢啲嘅條款咧都可以俾對方咧有個清晰嘅概念嘅。咁但係如果對方問，哇，我聽過有好多人咧做到好失敗啊，跟住又俾人呃錢啊咁樣。咁咧，其實呢啲可能係佢曾經聽過一啲故事。年輕人嚟講，可能比較少認識一啲真係層壓式嘅推銷啊、層壓式銷售啦。可能咧更加多係喺嗰啲東張西望啊嗰啲度睇到一啲嘅新聞，有人俾人呃錢咁啊。咁佢哋可能都會有好多嘅 concern 噶喎。咁咧，我哋都可以問多少少啊，究竟點解你有呢個諗法嘅？你係咪聽過啲咩啊？或者你係咪身邊嘅朋友經歷過咁啊？先了解咗先。然後咧，再去從佢嘅分享入面咧，我哋就去再去睇下點樣去回應佢，再去咧將一個正確經營 Amway 嘅一個方法、一個觀念咧，去帶俾佢。咁亦都有啲人問啦，啊，會唔會賺幾多啊？咁樣可能有啲人直接啲就係問啊，咁你講到呢個生意咁好，你而家發展緊嘅時候，你賺到幾多錢啊？咁咧，以前嘅我咧就真係會好直接咁同對方講啊，其實初期啊嘛，咁真係唔係賺得好多錢嘅。不過我係好睇到呢個生意嘅潛力，我係好有信心咧，好快就可以賺到5位數噶啦。即係我一開始會咁樣回應。咁但係咧，我發現其實有個更加好嘅答案咧，就係我哋將個焦點放翻喺對方身上。因為其實今日我賺幾多錢同對方賺幾多錢咧，係冇任何嘅
關係噶嘛。佢可能純粹只係八卦，又或者咧佢係想挖苦我哋，或者佢係好奇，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啦。咁但係咧，我而家學識咗就係我會 focus 翻喺對方，問下佢，咁其實你覺得 Amway 呢個生意賺到幾多錢？你覺得係滿意或者係一個好嘅收入咧？咁當對方講咗個數字嘅時候咧，我就會鼓勵佢，其實呢一個嘅金額，呢一個嘅收入咧，係一個可行嘅數字嚟嘅。不如咧，我哋就着眼我哋點樣去規劃我哋未來嘅時間，我哋點樣可以盡快幫你達成一個理想嘅收入啦。咁樣咯，咁我覺得可以 focus 翻喺對方，亦都可以令佢知道，其實呢件事情係 work 嘅，我哋直情用行動去證明咯。咁另外可能係一啲人際關係啊、年齡上啊、時間精力嘅一啲意義，其實都有好多。例如有啲人咧覺得做 Amway 咧係賺緊朋友錢啊。咁我一開始咧都有一個咁樣嘅諗法，我都覺得啊好驚喎，同朋友分享，佢會唔會覺得我 sell 佢哋，我介紹完之後係賺佢哋錢咧咁？但係後嚟我諗通咗一件事情，就係咧，其實透過做 Amway，我哋而家強調用學做嘛。用係講緊咩？就係講緊我哋揀一啲喺500幾種嘅產品入面咧，我哋揀一啲我哋自己有興趣去試嘅。我哋試用嘅時候咧，我哋希望幫助自己有一個強烈嘅感受。我哋亦都詳細記錄自己用嘅用後感啦、before after 啦呢啲。然後咧，我哋覺得呢樣嘢好，我哋先同人分享。咁所以對我嚟講，我覺得而家無論係我哋嘅生意、我哋嘅事業呢一個平台係點樣啦，又或者係我哋產品係點，都係我自己經歷過，覺得呢件事情好，我好想同人分享。亦都係因為我好了解，我聽過3年計劃，好了解我哋 Amway 嘅生意，我哋嘅獎金制度。其實今日無論我喺呢個平台度，我賺錢多與少，其實都唔會影響我朋友賺錢多與少。我做得快，我會賺得多啲。但係如果我朋友經我介紹嘅，佢做得比我快，做得比我更加大嘅網絡咧，佢係可以賺更加多嘅錢。咁所以咧，今日我覺得唔存在話我哋賺人錢，因為我哋首先第一件事就係我哋係開心分享，將一啲我哋覺得好嘅事情去分享俾人。二就係其實呢個獎金制度係非常之公平嘅。咁當然啦，去到呢個 moment，你都可以鼓勵你嘅朋友咧去聽3年計劃，去了解多少少我哋獎金制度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喺呢一個嘅意義回答嘅過程入面咧，我哋點樣可以有信心？點樣可以令到對方咧係被我哋說服到，去願意了解更加多咧？其實最重要就係我哋自己對呢一個事業、對呢一個生意、對呢個平台、對產品咧係要極之有信心。當你對所有嘢、對自己都有信心嘅時候咧，其實咧已經可以解決到大部分嘅意義噶啦。咁亦都可能會有啲人就話啊，其實咧，我已經好忙咯喎，我又要翻學，又要翻 part time，或者有啲人已經翻緊正職，好忙喎，我放工放學淨係想休息㗎咋，我冇時間去做呢啲㗎咁啊。咁咧，我覺得呢一個嘅意義咧，對於初時發展嘅我咧，都係非常之難答㗎，因為我覺得我係嗰啲好落地嘅人，我覺得啊係啊，事實就係冇時間喎，咁點算啊？咁冇時間咪發展唔到，咁就算啦，咁就會放過咗一啲嘅 prospect。咁但係而家咧，我學識咗，其實有陣時咧，我哋時間係自己編排。點解有啲年輕人話出嚟上堂冇時間，但係咧再忙咧都可以去睇到 concert，都可以有時間咧去玩嘅。其實係講緊個價值嘅問題。咁咧去到呢一個位咧，我覺得好重要就係我哋要俾年輕人睇到究竟發展呢個生意有幾有價值。咁我就可能會同佢哋分享下唔同嘅故事啦，分享下其他成功嘅年輕領袖嘅故事啦，又或者我會問下佢哋，其實佢哋咁努力去返工返學，佢哋最想得到係啲咩？有冇啲咩嘅夢想咧？我覺得 Amway 呢個地方咧，其實好特別。我哋出面咧好少問人夢想，但係呢度咧會好多去問究竟我哋人生最想得到啲咩？當我哋去問多啲對方啊，其實你想得到啲咩啊？你覺得你人生你最想achieve 到啲咩嘅時候咧？其實慢慢咧，我哋係帶佢去睇緊自己最理想嘅人生係點。我哋帶佢咧去有一個觀念就係，哦，原來我嘅世界唔係淨係得返學返工賺錢，然後冇錢，然後再賺過咁樣。原來咧，我係可以透過建立一個網絡，一個被動式嘅收入咧，我係可以揾翻自己人生嘅選擇權。最重要就係我哋俾到佢哋睇我哋嘅價值喺邊度。當呢個價值放得夠大嘅時候，吸引到佢哋嘅時候咧，自然呢啲時間係會好容易被安排好嘅。咁所以我哋真係要問多啲問題，get 多啲佢哋嘅 why，然後咧再去
feed 多啲嘅價值俾佢哋睇到，其實 Amway 呢一個地方咧就係可以幫到佢哋實踐佢哋想要嘅嘢。Amway 咧唔係因為我哋中意 sell 人，我哋中意講產品，我哋好中意鑽研呢啲科研研究啲產品，所以我哋去做 Amway，而係因為背後我哋知道 Amway 呢一個工具可以幫我哋達成我哋所有嘅夢想，我哋可以多啲不斷空間重複啦，去同年輕人去分享呢一啲價值。咁而去到最後啦，亦都會有啲人問我嘅喎，喂，你咁後生，點解走去做生意啊？你自己都冇乜工作經驗，冇乜社會經驗，得唔得㗎呢個生意？咁其實咧，我會咁樣睇，其實現時啦，呢個世代咧，好多嘅年輕人咧都會去發展自己嘅副業啦，發展自己嘅生意。好多無論係讀緊書又好，又或者咧，啱啱讀完書出嚟，去都好啦，又或者係返緊工，然後裸辭啦，我哋都會聽好多唔同呢啲嘅 case 啦。咁其實我覺得年輕人咧而家係好有夢想㗎，好多嘢好想試。我哋咧有聽過，可能係開鋪啦、格仔鋪啊、網店啊呢啲，其實原來而家咧我都有接觸過好多嘅年輕人，佢哋仍然係有呢啲嘅夢想，好想去做呢啲嘢，因為大家都係唔想困喺 office 朝九晚五、朝九晚六咁樣去返工，好想有彈性嘅生活。咁我覺得喺呢一度咧，我哋可以講多少少，其實發展 Amway 同傳統去做生意或者網店嘅分別，就係咧，其實 Amway 呢個生意，我哋背後有好多嘅資源配套啦，我哋都有好多人去教我哋。咁我哋而家建立緊咧，亦都係一個網絡，一個被動式嘅生意。我哋咧係可以做一次，然後咧一輩子唔需要再擔心自己嘅收入。咁我哋都係同人哋就係放大多啲嘅價值，令到年輕人可以睇到 Amway 呢一個地方係值得佢哋用幾年嘅時間、幾年嘅空餘時間，好努力喺度去拼搏、學習，然後去發展，去得到佢哋想要嘅價值。咁其實總括嚟講，我覺得同年輕人分享咧，其實冇話特別我哋有啲咩嘅 skills 啊，或者冇話特別同我哋同一啲專業人士或者其他人分享有啲咩太大嘅分別。我覺得個焦點咧都係放喺價值嗰度。我咧以前係一個好弱同人分享價值嘅人，咁但係而家咧因為學識咗講故事啦，喺度亦都浸淫咗好長嘅時間啦。學咗好多嘅 skills 之後咧，學識向上歸類，同人哋去問多啲嘢，然後咧去同佢分享多啲，喺度可以收穫到啲咩，然後帶佢去諗更加好嘅將來咧，其實係好過我哋直接話俾佢知啊，呢度可以俾到啲咩你，呢度咧係可以賺到幾多錢咯。咁咧去到差唔多尾聲嘅時候咧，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其實點解人咧會去 buy 一件 product，或者我哋同人講嘢嘅時候，人哋會 buy 我哋咧。其實咧，人購買緊嘅唔係一個產品，亦都唔係一個服務，而係一個達到快樂或者避開痛苦嘅結果。簡單嚟講，當我哋要去同朋友分享一個生意計劃，或者同朋友分享產品都好，我哋咧唔係要講呢樣嘢，呢個計劃，呢個產品有幾好，而係咧我哋專注喺佢嘅痛點，話俾佢知究竟呢件事情我哋做到之後係點樣可以幫佢有更加快樂、更加高嘅生活質素啦，又或者係點樣可以令到佢避開一啲佢唔想面對嘅一啲事情。咁而最後啦，我都好想分享一下呢個冰山理論。咁咧，冰山理論係講緊啲咩咧？就係我哋平時成日都睇，就係我哋見到咧，其實往往冰山咧只係睇到最頂層嗰度個少少，而下面咧原來係仲有好大個部分。咁意味住咧，其實我哋喺拆解意義嘅時候，其實都可能會面對嘅就係朋友問一條問題出嚟，可能問你啊。你發展 Amway 係咪要用好多時間㗎？我冇時間㗎喎，我做唔到喎。其實咧呢一個咧可能只係佢一個好表面嘅一個問題。我哋咧係需要去了解多少少佢究竟個底層入面佢諗緊啲咩？呢條問題背後其實佢想得到啲咩嘅答案？而點樣嘅答案先可以令到佢係更加理解 Amway 呢個生意係適合佢？咁所以咧最簡單咧就係我哋要挖深啲，我哋要去問多啲問題。我哋咧未必係一次嘅跟進入面咧就可以拆解晒所有嘅問題，但係我鼓勵大家咧，我哋去持續啦。一個朋友可能佢第一次拒絕你，或者佢睇唔明呢個生意，我哋真係要持續跟進，持續每一次咧去挖深少少，挖深少少，問多少少嘢，俾多少少價值佢。我哋不斷嘅重複，空間重複，不斷去同佢講，然後咧去到有一日
佢咧一定會係去見證到你嘅成功啦，亦都去聽多啲你嘅分享嘅時候咧，佢一定會可以了解到 Amway 真實嘅價值。所以鼓勵大家，我哋一齊咧去努力啦，不斷再去努力啲同人分享，然後咧我哋自己又繼續用學做好呢個生意，我哋身邊嘅朋友、身邊嘅對象咧，一定可以睇到我哋嘅成功，繼而咧被我哋去吸引，成為咧我哋喺呢個生意上面嘅夥伴嘅。咁咧，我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咁咧，我哋下次再見，拜拜。